唱。好，新人已經進咗場啦，再試下下個耳環先。哇！呢個好有嗰個叫咩啊？嗰套叫咩戲啊？《大話西遊之仙履奇緣》嗰啲，如果有一份至真嘅感情擺喺我面前，希望係1萬年。呢個係真孖磚喎，呢個係哦。好，大家睇我咁無聊玩呢個粒聲又唔出，睇咗好耐，係咪？有問題要問啊！有人話有問題要問，叫我開下 live 咁樣。March 幾耐 ？March 有1月底、2月3月底，March 有31日咯，March 31日咯。雞髀唔喺度，雞髀喺出邊。聽唔聽到佢夠唔夠大聲？係喎，今日3月1號喎。唱幾句新歌啦，啱啱出咗新歌。如果唔係，大家又話我唔唱新歌，話我成日唱啲舊歌咁樣。想緊握你手，我每一種地球，像一堆藉口，要與你每一天漫步海灘，到多久也不夠。想緊釘鏡子，到褪色的那時，想彼此戒指，見證我們相思到相依，再看1000次。細數着浪漫，這音階瞬間，漫天對你奏起，懷中有你，花光了運氣，人潮裏覓到你。When I look into your eyes, I just wanna make you mine。無名指已約定，一生都不分開。I've never wanted love this much. I am lost within your touch。沿途風雨試煉，怎喧嘩都不改。從頭細說當天這份愛。
Yeah， 新歌首唱完成。今日呢個係一個好簡短嘅 live， 因為本身冇諗住開 live， 跟住咁啱睇到有人話不如開 live， 咁所以就突然間咁開 live， 咁就跟住落嚟下一個環節做咩啊？Original speed 慢咗啲，你結婚咯喎，你咁趕急做咩啊？鄭世人流長，係咪先？兩個人慢慢過日子，咁係就係呢個速度㗎啦。When I look into your eyes， 今晚。I just wanna make you mine， 無名指意一定一生都不分開。結婚啊嘛唔通？嚟啦 ！When I look into your eyes， I just wanna make you mine。快啲啊！無名指意一定一生都不分開。好啊，新人可以互相係錫大家啊 ！Never wanna love this much， I love you， 係咪先？咁所以個速度就係有呢個原因咯。好，好，仲有啲咩問題？解答下大家。好，諗緊結婚進場用無名指定係用給千億火星選中的意人？我覺得進場咧係無名指嘅，但係咧跟住有好多環節㗎嘛，有嗰啲會播下兩位嘅嗰啲甜蜜片段啊，咁就嗰陣時可以用給千億火星選中的意人咯。辣椒醬都係我未唱過。
你那幻象只破後，原來是這樣，祝生活更愉快，讓我和情歌變絕唱，來一點安慰，讓我下台，功德變無量，可是你話會盡快遺忘我略帶風涼，請賜我力量去接受，留低那頁章，新歡現已共你，贏盡途人景仰，蒼巴別已嫌狂沙，前度仍跟住咩送遠千，蒼巴別已嫌狂沙，前度仍送遠悠揚，而你別要在我傷口上再灑上辣醬。唔記得咗一句歌詞，嘻嘻，sorry。呢排咧自己寫歌詞嘅時候咧，寫完出嚟，跟住通常就係未要錄嘅時候咧，都會成日 review 咁樣睇咁，跟住就會改啲啲，改啲啲，所以有陣時跟住去錄音嘅時候咧，自己會唱錯咗自己寫嘅歌詞，即係會寫咗去，會唱咗去可能第一個版本啊咁樣，第二個版本。其實無名指嘅歌詞咧，一開始chorus 嗰個即係係而家係 when I look into your eyes 嘛，本身我係寫 I don't wanna close my eyes 嘅，咁同埋其實咧跟住改咗 when I look into your eyes 啲，唔係喎，我而家講晒出嚟，我之後我做訪問，我做訪問就我留翻訪問先講。咁總之就係有啲歌詞修改嘅唔同啦。新歌唔係改咗好多個 version 嘅，其實寫完出嚟，我諗真係有改，純粹真係啱啱講嗰句咯，即係 chorus 嗰個英文，其他都冇，其他因為我喺飛機寫嘅呢隻歌。咁寫嘅時候已經大概係大家而家聽到嘅樣貌咯，即係就係描述兩個人慢慢過日子，慢慢一齊生活，細水長流嘅一啲畫面咯。咁所以中文文字上修改唔係好多，一寫出嚟就係咁樣，純粹就係 chorus 嘅第一句英文係有改過。咁就11點啦喎，我哋開到幾時啊？呢個 live 差不多啦咁我哋傾多幾分鐘啦。嗱，今年啱啱出咗2隻新歌，啱啱又唱咗啦。咁而家答多幾個問題，我哋就又10點半，11點03分啊！我喺台上邊就話睇唔到時間，你哋係咁同我講10點半，話未超時，而家我睇到11點04，電話係有時間。Technology 有時間，電話好先進，睇到 show 到時間。Technology
冇人問問題嘅，點解？7月鍾意頭定中定尾？It's a tough question。嗰個屬於中等偏尾。我覺得7月中等偏尾嘅嗰個天氣同埋個相對濕度都係十分之剛好。哇！啱啱5555個人 Angel number。好，跟住下一個問題。腳有冇事？哦，多謝關心。隻腳好好多啦，已經而家，即係起碼而家行路同埋行樓梯冇咁痛咯，所以而家好好多。多謝關心。跟住咧，仲有啲咩問題？哦，有個問題係點解新歌無名指嗰個 cover art 係即係嗰個歌嘅封面係兩位老人家佢哋勾住手指尾？因為我唔係太唔知點解，我唔係知點解嘅，就係即係自己唔係太想即係平時以前出歌好多都用自己樣做嗰個封面，咁但係呢隻歌我唔想用自己個樣，即係我想真係希望佢係以講述呢一種愛情細水長流，即係大家有種一個天荒地老嘅盟誓嘅一個意思咯。咁所以就邀請到兩位公公婆婆就幫忙影嗰張相。咁點解無名指但係要勾住手指尾咧？因為其實你無名指上邊嘅嗰個圈係一個約定嚟噶嘛，或者係勾手指尾係個承諾嚟噶嘛。咁所以就係咁嘅意思。好。答最後一個問題，跟住大家就早啲休息。聽日要開工喎，星期一嚟喎，大家早啲瞓。
係嘅問題，冇問題嘅。你淨係話唔使翻工，唔使翻工，咁你都要俾個問題你答下。啱啱歌又唱咗，新歌又唱咗。係咪今年每個月23號都會出歌？呢個係一個好問題，暫時俾唔到答案你，但係呢個係一個相當好嘅問題。多謝你嘅問題，咁樣都算答咗。雞髀瞓緊覺喎，應該啱啱見到佢係瞓緊覺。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啦。哦，雞髀叫啊，聽唔聽到？我哋而家就新人退場。喂，小姐，佢叫我啦，我要去睇佢雞髀叫。好啦，拜拜咁多位，我哋遲啲再見。今日呢個即興嘅 live，多謝大家收睇。Good night everyone，拜拜。